哋個電腦嘅控制個速度有幾快啊 ？OK 嗱，而家示範開始啦。電腦準備好未啊？電腦準備好就撳掣入程式，睇下佢嘅速度有幾快咯。好啦，欣欣你要答嘅就係，犀利啦！10個荃灣廣場睇世界盃嘅好處。開始。係啊。一熱鬧，好氣氛。好氣氛。慳翻啲電。慳翻啲電。係。慳翻啲冷氣。可以識到朋友。可以識到朋友。交通方便。交通方便。有嘢食啦，又可以有嘢買啦。好大個咩啊？好驚啊！好大個咩啊？好大個熒幕啦！我希望睇電視啦。佢從未試過咁大。哇！真係咁勁嘅。哇！佢仲未死啊！喺入邊。仲喺度拍係嘛？已經答咗9個㗎啦，仲好啊！真係精益求精啊！ OK， 好驚啊！係啦，嗱，玩遊戲嘅遊戲就係咁啦。跟住我哋再請我哋啲殿堂級嘅人馬上嚟示範下啦。我哋有請獎美人，獎美人，唔好逃避啊！你點都要示範一下㗎啦。獎美人，我哋俾獎美人啦，點都要睇佢爆一次啊！點都要睇佢爆一次。係啊！着翻件阿根廷，着咗上身先。你想講咩先？講咩？着咗先啦。着咗，跟住塞啲嘢入去啦。但係師傅你做點解好似好 fit 咁樣啊？呢件衫太細啦。呢件